好，各位嗰陣時，嗱2月4號就立春咯喎嚇，喺今年咧就係丙午馬年啦嚇，咁啊正式立春咧就新歷嘅2月4號就立春，咁啊立春啦，所以係萬象更新啊嘛，係咪先？嗱萬象更新咧個更咧就更金喎，當然啦萬事你哋都要諗清楚點樣去部署計劃喎，就大地回春啊嘛。所以大地回春，萬象更新，個更咧就更金，更金就財星，財星就話你點樣喺今年揾到桶金，幫你買樓、買鋪、買車、買黃金，係嘛？好，今年咧就即係話能夠咧就叫做賞花觀木、吸靈氣，咁啊好多啦，係咪？咁記住喎，仲有下一句喎，催花毀木，害今生。咁啊記住咯，大家愛錫到自己最好嘅朋友喎。嗱，觀花咧，即係話女人啦，我哋要欣賞下佢啦，係咪？即係唔好摧殘佢啦。原係就係觀木咧，觀木咧就代表一個人才，即係個男士叻唔叻咧？咁如果佢叻咧，嗌佢咯，係咪先？嘆嗰個靈氣咧，即係話要吸取個新鮮空氣，咁啊當然啦，就去多啲嗰個山度吸咗個靈神氣啦，係咪好好多先？係嘛？我覺得咧，今年咧。人一定要健康啦 ，very good 嘅。但係火毒雖然係重嘅，但係都唔緊要。我上多啲山，吸多啲靈神氣，行多啲山就 very good 咯。所以今年咧，大家咧記得立春嗰日咧，當日啊記得買個大啲嘅春字，春報回大地啊嘛，係咪先？大地回春啊嘛。咁啊將個春字貼喺內門度，嗱內門喎，唔係外門喎，貼喺外門度。咁然後咧就用翻隻紅色嘅地氈，咁啊冇龍啦，因為龍有天解星啊嘛。如果係屋企因為好多空星喺入邊都唔緊要啊，條龍有天解星幫你解毒㗎，得唔得？用一張紅色嘅地氈，入邊啊冇緊龍嘅，冇緊獅子嘅，咁啊更加好運啦！得到祝願大家福星高照，好運齊來啊嘛，得唔得？今年嘅西南面就係病符星入命喎，唔係西南面咧就有破軍喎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就唔係幾 good luck啦。咁啊，然後咧西北面咧就係病符星入命喎，西面咧就係三碧是非星喎。咁所以咧大家都要記住我講啦，好冇嚇？祝願大家福星高照，好運齊來，大地回春，萬象更新，更金啊！拜拜。